OK，各位同學大家好啊，咁啊睇睇聲音畫面有冇問題先，係啦，咁啊今堂呢就應該係我哋復活節嘅補習堂最後一堂啦，咁啊今日呢，我哋就會同大家完成埋42課去啦，係啦，咁啊同學呢，就喺呢個復活節假期就係啦睇晒有3段片啦，咁啊同埋就係完成埋41課嗰個嘅練習簿就交翻嚟啦，咁我哋翻嚟學校嘅時候咧，就同大家咧就再做翻呢一個42課嘅啲練習啦，同埋就測翻驗啦，41同埋42課。OK，咁啊大家有啲咩問題喺下邊留言俾我啦。咁啊上兩次見到大家都對命名嗰方面啊，個 naming 就冇乜大問題，我見冇乜留言就有問題留翻俾我。咁啊，所以係啦，今日我哋就會同大家就講新嘅 topics 啦，OK？咁啊，大家如果有問題嘅唔緊要，都喺下邊留言嗰度啦，或者翻到嚟學校呢，就再同我講翻啦，OK？今日呢，我哋就主要同大家講一講呢，就係呢個啦，physical properties 係啦，物理性質啦，咁就同大家講翻呢，就係一啲嘅 organic compounds 係啦，我哋之前介紹過唔同 functional groups 佢哋嘅 physical properties。好啦，physical properties 咧，大家應該都仲記得啦，係嘛？我哋中五啊、中四成日都講噶啦。咁其實咧喺 chemistry 入邊咧，physical properties 係即係講緊啲乜嘢嘢咧？主要我哋就會討論幾樣嘢嘅。第一就係佢嘅 melting point and boiling point。嗱，即係熔點同埋個沸點啦。OK，melting point and boiling point。嗱，咁啊，另外咧就係主要就係會喺呢一度 organic compounds 咧，就係會講一講佢嘅 solubility 溶解度啦。OK，solubility。咁呢一度嘅 solubility 咧，就係主要講緊就係 solubility 係講緊係 in water 啦，係啊，solubility in water 講緊喺水嗰個溶解度啦，係啊，organic compound。主要咧就係講呢個 solubility in water， 咁啊主要係呢兩樣嘢因為大部分嘅 organic compound 都唔係 solid 啦，咁啊好少講佢嗰個hardness 啊，即係嗰個硬度啊嗰樣嘢，咁啊主要就係考呢兩樣嘢啦，喺我哋 organic chem 入邊關於 physical properties 嘅部分。好，咁今日咧，我哋首先講一講呢個 boiling point and melting point 先啦。咁咧呢度其實我哋即係之前已經教過噶啦，喺中五嘅時候 melting point and boiling point 有啲咩因素影響咧？呢度你當重溫翻啦，係啦。咁其實咧就係第一樣嘢睇咩啊？第一樣嘢咧，我哋就睇佢嘅 structure and bonding。喂，究竟佢係乜嘢嘢嘅 structure，或者佢哋嗰個 particles，或者佢哋嗰個係啦molecules。佢哋之間係乜嘢嘢嘅 bonding 咧，或者佢係一個乜嘢嘅 structure 咧，就決定究竟佢個 melting point 同 boiling point。好啦，喂，咁 organic compound 有冇一啲係 ionic 嘅嘢啊？咁咧其實咧，都有嘅喎，係啦，其實都有喎，係啦，organic 部分咧都有啲 ionic 嘅嘢㗎。咁 ionic 定係 covalent 咧？咁其實就會影響咗佢個 melting point or boiling point 啦。咁ionic compound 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啦？ionic compound 主要係乜嘢嘢嘅力喺佢哋之間啊？OK，咁呢一度係啦，我哋間翻低啦，係啦，ionic compound 咧係通常係 higher melting point or boiling point than covalent compound。點解咧？我哋間翻低，因為佢哋之間係一個 strong， 呢度就寫 electrostatic attractive force 啦。咁但係咧係啦，呢一度咧麻煩大家同我改翻去啦。咁大家應該知道呢個 electrostatic attractive force 係乜嘢嘢嚟嘅？係啦，我哋改翻去啦。呢一度咧係應該係 strong 乜嘢啊？係啦，strong ionic bond between ions。呢度咧我哋寫翻清楚呢一度咧。係啦，咁因為 ionic compound 有 strong ionic bond， 咁我哋揀低佢呢一個係嗰個重點嘅字眼啦。
好，我 highlight 翻佢先 ，strong ionic bond。OK，咁啊呢個答題目要答到啦。嗱，咁啊所以咧，OK，ionic compounds have higher boiling point or melting points。好啦，咁 covalent compound 之間係咩啊？我哋間低佢啦 ，weak Wiener forces。OK，咁啊呢一度咧，我哋亦都查咗呢一個去啦。我哋咧就而家即係 DSE 咧。都一定要你答埋佢係乜嘢嘢嘅 bond 或者乜嘢嘢嘅 force 啊！咁呢度咧就寫翻係 weak Wiener force between molecules。好啦，有啲咩例子啊？係啦，organic compounds 會係 ionic bond 嘅咧。咁其實咧最常見係咩咧？呢一個啦 ，OK，呢一個係咩嚟㗎？呢一個咧遲啲你哋會學啦。呢一個咧你見到係我哋會咁寫嘅係啦，一個嘅CH3O 負 Na 正咁樣寫，呢個係一個 alkanoic acid 嘅 salt，OK，salt of alkanoic acid。咁其實咧係啦，呢個我寫翻先 ，salt of carboxylic acid 啦，或者 alkanoic acid 啦，係啦 ，carboxylic acid。咁其實咩嚟嘅咧？其實就係我哋常見嘅肥皂咧。係啦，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啦。OK，我哋嘅肥皂 soap 係啦，咁啊，我哋番梘係嘛，大家都有用過啦，係咪？係啦，咁咧就係固體嚟噶嘛，係嘛？即係好跣手會跌咗咁樣樣啦。係啦，咁但係我哋嘅 acid 咧係啦，呢一個 acid 係液體嚟㗎，係咪？咁所以你見到好大分別啦。我哋番梘係 solid 啦，咁啊我哋嘅醋啊，咁呢啲咧就 liquid 啦。OK， 好啦，咁啊所以如果係有 ionic bond 嘅 ionic bond 個 melting point 就高過 covalent bond 啦，高過呢個 covalent compound 嘅 weak Wiener force 啦。好啦，咁另外跟住睇咩啊？咁啊跟住個次序就睇 hydrogen bonding 啦，呢個就第二強噶啦。咁我哋睇下啊嗰個嘅 compound 有冇 hydrogen bond 啦。咁有啲乜嘢嘢嘅 organic compound 會有 hydrogen bond 咧？例如係啦，呢一個係啦黐住 NOF 嘅嘢啦，例如呢個 hydroxyl group 啦，係啦 A 埋或者 amine 咧呢一個 NH group 啦，咁呢一啲咧都會有 hydrogen bond 啦，係嘛？好，咁所以下邊睇下啲例子啦。咁呢一度咧，你發覺alcohol 即係呢個 alkano 啦，咁呢個 boiling point 係會高過呢個叫  ether 嘅。呢個 ether 係醚啊。咁呢個 out 咗 C 噶啦。咁啊醚就係有時候會我嚟迷暈啲老鼠啊。呢個係啦，一個 organic compound 嚟嘅。OK， 醚。咁啊，你發覺酒精嗰個 boiling point 高過去就係咁嘅原因啦。你見到差唔多嘅組成係嘛？佢哋嗰啲係啦，你見到呢一度佢哋嗰個嘅 molecular size 可能差唔多啦。咁所以唯一佢哋嘅分別就係一個有 hydrogen bond 一個冇啦。OK， 係啦。咁啊，另外就係我哋之前都學過噶啦，就係如果大家都有 hydrogen bond 嘅，咁我哋就比較嗰個嘅 hydrogen bond 嘅數目啦。OK，more intermolecular hydrogen bond have higher boiling point 係啦，咁啊多啲 intermolecular hydrogen bond 嘅咧就會係啦 higher boiling point 啦。咁呢一度咧係啦我哋答 hydrogen bond 嘅時候咧都留意啦，我哋咧就係會寫翻就係 intermolecular hydrogen bond 嘅呢度係啦，因為近呢幾年考試咧。即係佢個要求都越嚟越嚴格啦，因為有啲 hydrogen bond 咧可能係 intramolecular 喺個 molecule 入邊會有啲 hydrogen bond 嘅，咁啊呢一個就唔會令到佢嗰個 boiling point 會增加嘅，咁所以咧我哋答嘅時候咧喺呢一度咧，我哋為咗唔好俾考評局即係扣到我哋分咧，係啦，呢一度大家留意啦，我哋寫埋呢個 intermolecular。或者咧，你就係講埋就係hydrogen bond between molecules，OK，between molecules 有咁嘅概念喺入邊咧，就唔怕俾考評局扣咗我哋分啦，得唔得？呢一度上面都係啦，就係intermolecular hydrogen bond，或者就係 hydrogen bond between molecules 咁樣答啦。OK。好，咁啊，係啦，多啲 hydrogen bond 就會勁啲啦。咁呢一個你見到 diol 個 boiling point 就勁過呢一個普通一個嘅 butanol 啦，係嘛 ？OK， 好。
咁啊，下低呢一度咧就係181頁啊，page 181。咁呢一度咧就係講我頭先提到乜嘢叫做 intramolecular hydrogen bond 啦，即係有啲乜嘢 hydrogen bond 啦，原來會喺個 molecule 入邊嘅咧，呢度係個例子啦。呢一度就俾大家即係知道下有呢樣嘢就得噶啦，即係我哋就好少會咁樣問係啦。不過如果同學有興趣都睇一睇啦，呢一個係啦，呢一個咧即係有機會係啦，即係如果問咧就我嚟分高下啦，即係睇你攞唔攞到5星星。咁啊，會問呢一個 intramolecular hydrogen bond 啦。咁啊，其中一個例子就係呢一個有時候咧，你見到喺一個嘅acid 一個嘅diol acid 入邊咧，有機會佢個結構令到佢呢兩個 diol acid 咧，就係佢個 molecule 自己裏邊 form 咗個 hydrogen bond 嘅。咁但係因為佢呢個 hydrogen bond 係喺自己呢一個 molecule 入邊啦，佢同隔離個 molecule係冇 hydrogen bond 噶嘛，冇關係噶嘛，咁所以唔會令到佢個 boiling point 增加咗嘅。咁所以呢個情況咧，嗱1同2兩個 molecule 咧，你發覺1嗰個嘅 boiling point 咧係高啲嘅，咁就因為咧佢個 hydrogen bond 係 intermolecular， 係 molecule 同 molecule 之間，所以就真係會令到佢個 boiling point 會高咗。咁但係第2呢一個咧，呢一個 hydrogen bond 咧就變咗係冇用啦。OK。咁呢個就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例子啦，咁大家係啦，即係有興趣咧就可以知道下呢一個。咁呢一個考嘅機會相對細啲，咁但係一考咧，我相信好多同學都唔識得答噶啦。OK， 好，跟住去到第3部分咯，係啦，我哋中午都學過啦，即係先睇有啲乜嘢 bond， 有冇 ionic bond， 跟住睇 hydrogen bond， 跟住再睇咩啊？就睇佢個 van der Waals。van der Waals 我哋用啲咩比較啊？大家都係 van der Waals 嘅時候，邊個強啲，邊個弱啲咧？就係睇佢嘅 molecular size 係啦，即係嗰個 size of molecule。OK， 咁呢度咧查咗個 mass 佢啦，又係咧即係唔好意思啊，啲筆記咧可能即係因為呢一 part 可能係 A level 嘅時候已經整落咗噶啦，咁咧就係而家喺 DSE 入邊，佢淨係接受你寫呢個嘅size of molecule 或者呢個 molecular size 啦，係啦，咁就唔好答嗰個 mass 啦，係啦，咁啊呢一度咧係啦，呢度幫我改翻晒佢啦 ，OK， 全部都係講個 size 啊 ，OK， 因為以前 A level 就可能都會講個 mass 嘅，咁啊，但係而家咧。我哋唔好答個 mass， 係講翻個 size，OK，size of molecule。咁啊，呢度第一個考慮嘅情況就越大粒嗰個嘅 van der Waals 就越大啦。好似 CCl4 嗰個 boiling point 係高過 CHCl3 嘅，咁因為佢嘅 molecular size 咧就係大啲啦。OK， 咁嗰個 size 大啲 van der Waals 大啲，個 boiling point 高啲啦。我哋答嘅時候就咁樣答啦。OK。呢度得唔得？係啦，幫我改翻晒，變翻做 size 先啊。咁啊嗱，答完 size， 跟住就答埋呢一個就係 greater the van der Waals。記住呢兩個一定要寫。OK， 唔好淨係答完 size 就收工，一定要楞翻落去嗰個 van der Waals 嗰度啦。OK， 好，下邊啦，仲有啲咩因素影響個 van der Waals 啊？我哋中午上學期其實講過噶啦。咁啊，睇完 size 我哋就睇佢嗰個嘅，呢度都係改翻 size 啊。就睇佢嗰個嘅有冇一個 branch chain 啦，即係有冇 branching 啦。即係呢一個咧，其實就睇佢嗰個嘅我哋叫做surface area 啦，係啦 contact surface area。咁呢度寫翻落去啦，我哋答嘅時候咧，我哋就係答翻咧就係嗰個 contact surface area 啦，係啦。咁啊呢個例子啦，係嘛？呢個 straight chain 直鏈係嘛？佢個 contact surface area 大過呢一個 branch chain 好多㗎，呢個有 branching 係咪？咁所以咧個 boiling point 係呢個 straight chain 係大過 branch chain 嘅。OK， 係啦。咁呢度就係啦，幫我加翻落去啦，因為呢一 part 咧，我諗成 part 都係以前 A level 嗰個整落咧，
就唔記得係改翻啲字眼。咁我哋去到 DSC 咧，而家即係答題個字眼都有少少即係更新咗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加翻咧就係larger contact surface area therefore greater the van der Waals 係啦，咁呢部分因為可能中五嗰度啲筆記，即係上學期嗰度我就更新咗啦，前面嗰部分。咁但係後邊咧，咁可能呢一 part 我唔記得咗更新，你改翻啲字眼。咁你其實可以睇翻我哋前邊，即係係啦，關於呢個 van der Waals 嗰部分咧，係啦，呢一度你跟翻前邊咁答就得噶啦。呢度其實咧，同前面嗰課啲嘢係重複咗嘅，係啦，即係你見到呢度係啦，前邊我就改翻噶啦，喺 page 19 19頁呢度啊。OK，page 19，咁你跟翻前邊嗰度，我哋之前學過係啦，上學期學過嗰個答法去答就得噶啦。你見到咧前邊呢度我都係舉一啲 organic chem 嘅例子啦，即係呢度咧係啦，我哋即係重新再講多一次，即係溫習翻嘅啫。係啦，譬如呢個咧就係我哋答翻個 molecular shape 或者呢個嘅 contact surface area 啦，即係點樣答咧？你可以睇翻前邊 page 19 19頁呢一度咧就最準確啦，即係我哋。呢度係啦 ，page 20 20頁呢度有個answering technique 咧，咁呢個就跟翻我哋最新 DSE 嗰個要求咧，就重新寫過喺呢一度噶啦。OK，咁你可以溫翻前邊嗰度啦。咁呢一度咧，即係純粹我哋有一個嘅 revision 係啦，即係重溫翻俾大家係啦，即係記翻啲嘢嘅啫。好嗱，如果呢個冇問題，睇埋後邊啊 ，page 182。182頁係啦，咁最尾會影響個 van der Waals 係咩啊？就係 polar、non-polar 啦，係啦，即係如果佢個 size 又差唔多，個 contact surface area 又差唔多，咁我哋睇咩啊？就睇佢究竟係 polar 定係 non-polar 啦。咁其實呢三個因素咧，先睇咗個 size 先，咁究竟係啦，佢哋個 size 相差得遠唔遠？如果個 size 大家差唔多，咁我哋再睇佢個polarity 或者再睇佢個 contact surface area 係啦，因為其實呢三個因素互為影響嘅，咁最大影響咁當然就係個 size 啦，個 size 爭好遠，咁就係個 size 嗰個 factor 咧就係即係 overweight 咗其他噶啦。咁但係如果 size 差唔多，我哋先睇咧 B 同 C， 即係睇個 polarity 同埋嗰個嘅 contact surface area。咁呢一度咧就俾大家睇翻個例子啦，即係兩個 molecule。係啦，即係呢一個咧，你見到呢一個我哋遲啲講呢一個叫 cis 啦，呢一個咧我哋叫 trans 啦，係啦，咁你見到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polar 嘅係嘛，咁所以咧 polar 嘅呢一個咧個 boiling point 就會高過 non-polar 呢一個啦，寫翻低啦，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polar 啦，係嘛，呢個 polar 啦，呢一個就 non-polar 啦。係啦，你睇個形狀，你會見到啦。呢一個係嘛唔對稱嘅兩個 cell 側埋一邊係嘛？呢邊咧就係會 delta negative 嘅係咪？咁呢邊就 delta positive 嘅。咁所以呢個就 polar 啦。咁呢個 X 打對角咗咧，啱啱互相抵消咗啦。呢一個係一個 symmetrical 嘅一個形狀啦。咁所以呢個 non-polar 啦。咁所以你見到 boiling point 咧，就係呢一個 polar 會大過呢個 non-polar 呢一個啦。OK。好咁咧melting point 呢一度咧係啦，你見到except melting point， 因為咧呢一個cis trans 我哋去到後邊43課講呢個 isomer 同分異構體嘅時候會講 cis trans 呢啲嘅 compound， 再講下去嘅，即係嗰啲嘅 properties 嘅。咁咧佢個 melting point 係特別啲嘅。OK，melting point 呢一度咧你就唔好理佢啦。melting point 咧呢一度咧去到後邊我哋講咧。就係要睇佢嗰個嘅 packing efficiency 嗰個 packing 嘅，咁所以咧去到後邊43課嗰度，我哋會再同大家講一講。咁呢一度咧，你暫時 skip 咗佢先啦，係啦，即係呢一度你見到點解 melting point 又調翻轉嘅咧，咁奇怪嘅咧？咁就係啦，先話咗俾大家聽，就同個 packing efficiency 有關。咁去到後邊嗰課再講。OK， 好啦，咁講咗咁多，其實係啦，我哋都講咗成20分鐘啦，咁咧都係溫翻書，溫翻之前中午學過嘅嘢啫。
咁啊呢一度咧就係試下同我做一做182頁咧呢一度咧係啦，我哋有啲例子。OK， 咁我就話咗俾你聽邊一個個 boiling point 高過邊一個噶啦。咁你試下喺下面間線呢一度咧，幫我填翻嗰個嘅原因係啦。你可唔可以解釋翻點解咧？嗱，上面俾咗一個 fact 嚟噶啦，係個事實係咁樣樣啦。咁你點樣去解釋翻？咁呢一度幫我完成翻佢啦。咁我哋翻嚟嘅時候先同大家再去對翻啦。OK。好，咁呢度你可以 pause 咗去就自己做一做啦。OK， 咁睇下咧就掌唔掌握到 melting point 同 boiling point 咧點樣去解釋啦。好，跟住翻嚟咧，我哋就講呢個 solubility 啦。嗱，咁啊希望10分鐘之內我哋 KO 埋佢啦。咁啊呢段片我希望大概半個鐘可以搞掂啦。OK， 咁咧solubility 頭先講過啦，我哋喺呢一度咧主要講係 solubility in water 啦，係啦，咁啊有啲乜嘢影響佢溶唔溶喺水咧？其實有兩個因素嘅，第一咧就係睇下佢係咪ionic 嚇，佢係咪一個 ionic compound， 呢個第一點。第二係咩咧？就睇佢咧能唔能夠同水形成 hydrogen bond，form hydrogen bonding with water。喂，原來一個 organic compound 佢要溶喺水咧，有兩個條件，佢達到咗咧，咁佢一定溶喺水噶啦。第一就係佢係一個 ionic compound 啊，所以你見到番梘係溶喺水噶嘛，大家有用過番梘係咪？番梘會溶喺水噶嘛。好啦，咁第二啦，就係佢能夠 form hydrogen bond with water， 能夠同水形成到 hydrogen bond 咧，咁佢就可以溶喺水噶啦。OK。好啦，咁如果呢兩個佢都冇嘅咧，咁就我哋就麻煩少少啦，咁就要睇呢度第二點啦。咁我哋就要睇佢個 ratio of polar group and non-polar group。嗱，上邊就相對簡單嘅，呢一個咧就係1就1，2就2噶啦，佢係ionic compound就溶喺水噶啦，佢係能夠同水 form hydrogen bond， 佢就溶喺水噶啦。下邊呢一個咧就麻煩啲啦，咁啊唔同情況有啲會溶喺水，有啲就唔溶，咁就睇佢個 ratio 嗰個比例啊 ，polar group 同埋 non-polar group 嗰個比例。OK， 好啦，咁我哋直接落去睇一睇啲例子啦，好唔好啊？係啦，咁啊係啦，揭去後邊嗰版啊 ，OK，184頁啦 ，OK，page 184。好啦，嗱呢個表係啦，咁啊我呢個表都係啱啱呢1-2年整嘅啫。咁啊呢一個表咧，你見到好清晰咧，就話咗俾你聽咧，邊一啲嘅 organic compound 係可以 form 到 hydrogen bond with water。OK， 係啦。咁其實 hydrogen bond 大家應該都識睇啦，係嘛？上學期教過大家點為之有 hydrogen bond 啊？我哋就話要有 H 黐住 NOF 係嘛？咁就係有 hydrogen bond 啊嘛，係嘛？咁我哋望一望先 ，OK， 好啦，呢一度 alcohol 呢個 H 係嘛，黐住 NOF 啦，係啦，咁啊有 hydrogen bond 啦，咁所以佢溶喺水 ，OK。好啦，跟住我哋 skip 咗呢兩個先，下邊呢一度呢個 carboxylic acid 呢度又係，喂呢個 H 係嘛？呢個隔離 NOF 呢個 O 嚟㗎啦，係咪？咁啊，亦都有 hydrogen bond 啦。好啦，跟住呢一個amide 係啦，呢個 H 係嘛 NH2 黐住 NOF 係嘛？呢個有 hydrogen bond 啦。呢度又係 H 黐住 NOF 係嘛？有 hydrogen bond 啦。咁呢啲好容易理解㗎啦嚇，呢度咧係啦，你見到呢幾個佢哋個 hydrogen bonding 咧間埋喺隔離啦，係 hydrogen bonds 嚟嘅。咁所以呢啲一定溶喺水，大家都理解啦。咁你發覺喺呢個表入邊咧有幾個咧係好得意嘅 ，OK 係啦，你見到我呢一度咧 aldehyde 全 ketone 同埋 ester 呢三個，喂佢哋個 intermolecular forces 唔係 hydrogen bond 喎，但係點解我話佢會溶喺水咧？係啦，喂點解咧？大家諗諗先。我哋再望下佢個結構啊，呢一度有冇 H 黐住 NOF 啊？大家幫我睇下呢度有冇 H 黐住 NOF 啊？嗱，睇緊片嘅同學。可能你話有啊，呢度咪有 O 咯，係嘛？咁
咁啊 O 同埋 H 咁啊 hydrogen bond 啦。OK 係啦，你可以喺下邊留言嗰度係啦，話俾我聽有冇同學係咁樣睇啦。咁咧如果你係咁樣睇咧，唔好意思啦，係啦，咁咧就答錯咗啦。OK， 睇下有幾多個同學咁樣答錯咗，你喺下邊 comment 嗰度話翻俾我聽啦。OK， 點解呢一度個 O 咧係啦，同呢度又有 H， 點解呢個冇 hydrogen bond 咧？有冇同學答到啊？嗱，可以喺下邊 comment 嗰度答一答嘅你哋。啊，點解呢度有 O 有 H 唔係 hydrogen bond 咧？啊，睇下有冇同學喺下面答到啊？呢一度 OK， 咁咧呢個原因咧，嗱我開估咗先啦。點解呢一個唔係一個 hydrogen bond 啊？因為呢個 O 咧，佢係咪直接連住個 hydrogen 啊？你發覺唔係喎，呢個 C double bond O 咧，佢係直接連住 carbon， 佢唔係直接連住 hydrogen， 所以呢一個咧，佢係冇 hydrogen bond 嘅。下邊 ketone 更加啦，係咪？係啦，呢一度就係啦，冇 hydrogen 啦，係咪？即係嗰啲 CH3 嗰啲 hydrogen， 你唔好當佢係啦，咁啊唔係連住 NOF 啦，係啦，下低 ester 都係啦，佢冇 hydrogen， 亦都冇 hydrogen 黐住呢一個嘅 NOF 啦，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呢啲係 van der Waals啦。咁但係點解我哋話佢可以溶喺水咧？原來係咁樣樣㗎。咁啊，我畫呢個嘅 aldehyde 出嚟先，係啦，我畫一個 ethanol 啦 ，OK， 乙醛啦 ，OK， 係啦。咁啊，呢一個係一個 ethanol。咁點解我哋話佢可以溶喺水咧？咁原來咧就係呢個 ethanol 入邊咧，呢個 C double bond O 嗱，呢度呢個 double bond 就用咗 O 兩粒 electron 啦嚇，我畫兩粒 electron 喺度畫埋出嚟啦。OK， 呢個 double bond 用咗兩粒 electron， 咁 O 其實有6粒 outer shell electron 噶嘛，咁其實係咪仲有2 pair 嘅 lone pair 喺側邊 ？OK， 有2 pair lone pairs 喺側邊。咁呢啲 lone pairs 有啲咩用咧？嗱，佢自己呢一個 ethanol 自己乙醛，佢自己冇 hydrogen bond 啫，唔緊要，水有。水係咪有 H 黐住 NOF？ 咁呢一個 H 咧，係啦，就係可以 form hydrogen bond 嘅。咁如果你仲記得我哋之前講過 hydrogen bond 嗰個嘅定義啦，點樣形成 hydrogen bond 咧？咁其實咧，嗱，你可以揭翻去前面睇翻 hydrogen bond 嘅定義啦，係啦。咁我哋一齊望翻前邊，我哋 hydrogen bond 講嗰個定義係乜嘢嘢咧？我揭翻去俾大家睇下。OK，page 23，係啦，我哋話 hydrogen bond 嗰個定義咧，就係要有呢個 H 黐住 NOF 啦，同埋咧呢個好重要嘅呢度係啦，我 highlight 咗係啦，不如呢度咧我呢度係啦，呢度我 mark 低咗嘅係啦，2個 point， 第二個 point 最重要就係有個 lone pair 係啦，所以咧形成 hydrogen bond 咧，其實2個條件嘅，好多同學忽略咗咧，就以為有 NOF 黐住個 hydrogen 就黐住個 hydrogen 就有 hydrogen bond 啦。咁其實仲有第2個條件就係要有 lone pair。咁只不過咧平時候咧係啦，因為 NOF 呢3個嘅 atom 咧，佢一定有 lone pair 噶啦，係咪？即係呢啲，因為呢啲係 halogen 性啊嘛。因為平時咧，即係如果嗰個 H 黐住呢啲 NOF 咧，基本上佢一定有 lone pair 噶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就冇乜提過，即係一定要有埋 lone pair 先得啦。咁去翻頭先個例子啦，今次咧係啦，雖然佢冇 H 黐住 NOF 唔緊要，係啦，個水俾佢。係啦，個水咧呢度有 H 黐住 NOF， 加埋呢一個 methanol 嘅 lone pair 咧，呢一度就可以形成到個 hydrogen bond 啦，就同水形成到咗 hydrogen bond 啦。佢自己形成唔到唔緊要，佢同水形成到 hydrogen bond。咁其他都係喎，同樣例子我哋睇睇譬如 ketone， 好啦，我畫個係啦呢個嘅 propanone 出嚟啦，係啦。OK， 佢自己冇 hydrogen bond 㗎，咁但係佢有 lone pair， 加埋水 ，OK，water molecule 呢一度呢一度有 H， 咁咧
佢就可以同水形成 hydrogen bond 嘅啦。你見到 ester 都係嘅，係咪？呢一度咧係啦，我不如畫埋啲 hydrogen 畫埋啲 lone pair 喺度啦。OK 係啦，咁大家呢度係嘛？呢啲有呢個 O 有兩個 lone pair 啦，係咪？係呢度 ester 更加多添，係啦。呢一度咧呢個 O 其實你數一數咧，佢都有一個 lone pair 嘅，係咪？咁呢啲 lone pair 咧就可以同水形成 hydrogen bond 啦。咁所以你發覺咧，佢係溶喺水嘅呢啲，係啦。咁所以解釋咗咧點解呢三個嘅 organic compounds 咧，佢係溶喺水，但係佢嘅 boiling point 唔係好高，因為佢個 boiling point 就睇翻佢嗰個 intermolecular force 啦。佢個 intermolecular force 依然係 with van der Waals force 嘅啫。咁但係佢溶喺水，得唔得？咁呢一度咧就係解釋咗咧就係呢個溶解度啦。OK， 好，喂，最後我哋講埋就係頭先咧第二 part 呢一度啦，就係嗰個 ratio of polar bond and non-polar group 呢一度。咁有啲咩例子係要睇呢一個咧？就係啲 alcohol 啦。alcohol 咧，我畫一個 alcohol 出嚟啦。呢個 methanol， 喂，佢好得意，係啦。OH 呢一 part 係 polar， 係咪？呢一 part 係 polar。CH3 呢一 part 咧係 non-polar。咁所以咧 alcohol 就係同時有 polar 同埋 non-polar 嘅其中一個 organic compound。咁究竟佢溶唔溶喺水咧？咁就睇佢邊一個佔嘅 ratio 個比例係大啲啦。咁所以你見到咧呢一度咧methanol 係最溶喺水嘅，因為佢個 polar group 個比例最多啦。係啦，跟住咧你發覺咧就越嚟越冇咁溶噶啦。propanone 呢一度咧，因為佢個 non-polar group 越嚟越大啦，咁佢就越嚟越冇咁溶噶啦。OK， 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就可以解釋咧點解越多 carbon 嘅嗰啲嘅。好，咁我哋睇埋下邊呢一度咧就 solubility in other solvents 啊。咁呢個比較少問啲啦，咁不過我哋都喺度講埋啊。咁最主要個原則就係我哋之前都講過啦 ，like dissolve like。咁總之咧佢係 polar 嘅就用翻喺 polar solvent， 佢係 non-polar 嘅就用翻 non-polar solvent。OK。係啦，咁跟住下低呢一度咧就講埋一個例子啦，即係除咗上面我哋講 alcohol 佢有 polar 同 non-polar 嘅部分之外咧，咁其中一個例子成日都考嘅咧就係呢一個嘅 soap and detergent 啦。OK， 我哋嘅番梘咁見到咧呢度我哋之後會有一課專係講呢個 soap and detergent 嘅。咁咧你見到咧佢個結構裏邊咧係有一部分係 non-polar， 我哋叫做 hydrophobic， 之後會講有一部分係 polar 嘅，或者sorry， 佢一部分咧係ionic head 一個ionic 嘅，係啦 ionic 嘅，一部分係 non-polar， 一部分係 ionic 嘅。咁同即係 alcohol 嗰個有少少似啦。咁咧一 part 佢就係溶喺一個 non-polar solvent， 一 part 咧佢就溶喺水，因為 ionic 啊嘛，係咪？咁咧佢又係啦，有時候佢會溶啲，有時候咧佢就冇咁溶，咁就睇佢嗰個 carbon chain 啦。OK， 即係 non-polar 嘅部分有幾長啦。咁呢一度咧，你見到我哋平時嗰啲番梘咧，通常咧就係嗰個 carbon chain 咧就係12至18嘅，係啦。咁因為咧細過12嘅話咧，咁佢就淨係溶喺水，就溶唔到油，咁去唔到油啦。咁咧呢一個如果佢長過18咧，佢就淨係溶喺油，唔溶喺水。OK， 所以咧就算溶喺油嗰度，即係你沖水咧，佢都帶唔走嗰啲油漬啦。OK， 所以咧我哋嘅番梘就要係介乎12至18之間啦。咁呢個我哋之後就會再講多少少。好，最尾講埋呢個 answering technique 啦，即係遇到考試呢啲咁樣嘅題目，我哋點樣答啦？係啦，先講翻就係啱啱我哋講即係alcohol 嗰個，如果佢有 non-polar 又有 polar 嘅部分，我哋點樣寫去溶或者唔溶喺水咧？咁我哋攞翻呢個例子啦，呢個其實 past paper 都考過嘅，係啦。譬如呢個 methanol， 咁我哋點樣解釋咧？首先我哋要講翻就係 methanol is a small molecule， 或者 has a small molecular size。OK， 即係講翻咧 methanol 佢係細嘅。OK。咁好細代表咩啊？就係 ratio of polar group is more than non-polar group。即係 polar 嘅佔比就係大過呢一個 non-polar 嘅佔比啦。OK， 前邊就係個原因啦。點解 polar 會大啲啊？因為佢係細咯。OK，
咁啊，所以咧係啦 ，polar group is more than non-polar group。Therefore, methanol is miscible with water or soluble in water。咁啊係啦，因為所以甲醇係溶喺水啦。好啦，跟住第二個啦，第二個咧就係試下答呢一個 light dissolved light 點樣答啦。咁咧係啦，譬如 organic solvent 咁啊，molecules are held by weak van der Waals 係嘛 ，organic 嘅嘢咁啊，梗係 weak van der Waals。好啦，咁啊，譬如呢一個C60呢一個即係是但一隻嘢啦嚇，咁啊，譬如呢個 C60，你見到 C60呢個 molecule 性啊嘛，係嘛？佢都係 weak van der Waals，and there are weak van der Waals between C60。咁你見到咧，即係喺考試嘅時候，我哋就要兩者，即係個 solvent 同埋個 solute 嘅 intermolecular force 咧，我哋都要提及啦。即係兩個我哋都要寫翻係 weak van der Waals。係啦，咁呢度第一分啦，呢度第一分就係講翻即係個 solvent 同埋個 solute 嘅 intermolecular force。好啦，第二分係咩咧？第二分就係呢一句啦。第二分咧就係要寫翻咧，就係兩者嘅 intermolecular force 咧，我哋話係 comparable 或者係 similar strength， 差唔多咁咪 light dissolved light 咯，係嘛？大家差唔多 ，OK， 咁啊可以用得到啦。咁考試咧就係主要考過呢兩種啦，係啦，即係究竟用唔用喺水或者用唔用喺呢一個organic solvent 嗰度，咁啊大家可以參考咁樣答啦。OK，咁啊今堂就嚟到呢一度先，大家可以睇下啲練習，我哋翻嚟咧就再做下啲練習。OK。